床係其實風水裏邊嘅核心一個環節嚟嘅。點樣將張床擺個好嘅位置，令到你瞓得舒服，咁啊啲財運同埋運氣先至自自然然行好運噶啦。如果你要喜用神係火嘅，咁啊床單啊，唔好理左青龍右白虎，係你要睇下佢兩公婆嘅八字，更加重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再嚟收睇我哋新一期嘅風水解惑師啊！係啦，唉，講到呢個風水師傅同埋楊師兄啊，我近排真係瞓得好差。做咩事啊？就係成日發夢啦，然之後又好似冇瞓過咁，瞓完之後起身好似咁成日發夢梗係啦，瞓得唔好嘛。好攰啊！我有啲懷疑係咪我張床擺得唔啱咧？哦，咁講真係好有可能喎，因為喺風水入邊講咧，床係養命嘅地方嘛先。係啊，佢嘅重要性應該就係僅次於大門啊。床係其實風水裏邊嘅核心一個環節嚟嘅。我哋咧可以將呢個三個層面去理解先。嗱，第一個就係人人都可以避免嘅形式嘅煞氣。第二個就係個人嘅八字裏邊嗰個五行調整。第三個更加重要就係理氣嘅時空空間啊。今日我先重點講前兩個嗰個理論同埋學理先，咁啊等大家打好基礎，點樣將張床擺個好嘅位置，令到你瞓得舒服，咁啊啲財運同埋運氣先至自自然然行好運噶啦。咁師傅話你提到嗰個形勢煞氣嘅基礎，咁對於我哋普通人嚟講咧，擺床邊幾個位置係最唔好嘅咧？同埋點樣先係最安全又係最 fit 嘅一個位置咧？大家要記住，床頭咧就對住房門咧係衝門，咁啊唔得噶啦，咁啊因為煞氣會有一種直衝嘅情況，咁啊對個健康啊同埋運勢咧一個最大嘅衝擊噶啦。你諗下，一開門。對住係啊，氣流晒，咁啊你瞓喺度，咁啲氣流啊、啲氣場啊，甚至乎唔好嘅煞氣的話咧，一嘢直衝你個頭嗰度，咁啊就係最唔好啦。第二個對的話咧，就唔可以對窗，對窗咧就會令到啲氣流咧成日吹住個床頭啊嘛，所以變得咧會令到個人心緒不寧啦，冇安全感啦，咁啊邊度瞓得好咧？瞓得唔好，你第二朝早工作嘅狀態又唔好咯，工作狀態唔好，咁運氣咪唔好咯。所以風水就係咁樣去影響咗我哋嘅運勢。係啦，嗱，其實咧風水咧，大家唔好太過迷信先。其實風水大部分都係環境學嚟嘅。咁我哋嘅最佳嘅黃金位置喺邊度咧？床頭最佳位置咧，我哋個房嘅開門位置咧就對角位置。呢個就係呢個藏風聚氣最好安全感同埋最佳首選嘅地方。而嗰邊又唔係窗嚇，咁啊變咗又舒服啦，空氣又流通啦，有安全感啦，咁啊瞓得特別舒服。嗰8個鐘頭咁啊深層睡眠，咁第二朝早你好有精神去打拼啦。咁師傅啊，咁都係講啦，咁可能因為地理環境受限啦，我真係揀唔到，空間有限啦，係揀唔到黃金位置啦。咁有咩辦法可以幫我哋化解下呢個唔好嘅位置咧？如果格局有限咧，地方有限咧，床頭最緊要靠牆啦，最好做到一個阻擋嘅情況啦，即係個牆身位置。如果真係多嘅位置喺個窗嗰度咧，經常關咯嚇，咁甚至乎係做一啲厚身嘅窗簾布。咁啊，平時瞓覺嗰陣時閂窗啊，咁啊日頭嘅時候唔使翻工啊，咁啊放假嘅時候咧就打開窗，就話吹翻啲氣，咁啊比較好啲咯。其實最緊要就係唔好啲對流吹到自己。吹住個頭係啦，盡量避開幾多就幾多。好，師傅，咁除咗牀嘅擺位以外咧，我成日聽人哋講咧，個鏡對住個床咧都好嚴重喎。咁佢具體會影響我哋咩咧？鏡咧最緊要唔好對床嚇，包括埋電視機啊。有時電視機咧好似塊玻璃鏡啊嘛，即係熄咗之後咧都可以睇到倒影啊嘛。係任何鏡都係對住張床的話咧，都會令到個人咧有種疑神疑鬼、疑心重咁嘅情況。你諗下，不論老公又好或者老婆又好，成日都係有種疑神疑鬼、疑心重的話咧，夫妻感情邊度會好啊？大家都要講信任噶嘛，係咪先？冇錯。你有冇去過北京故宮啊？我暫時未去過，但我有所耳聞。我睇過圖片，啦。北京故宮皇帝嘅睡房咧，其實都唔係好大嘅。係啊，一張床擺少少嘢嘅。係好窄咋。好窄就好實。係啊，拉塊簾仔，佢有一種藏風聚氣咯。而我哋嘅房咧，又唔需要過大，一張床擺到一啲衣櫃啊，擺到梳妝台啊，咁啊已經好夠噶啦。咁師傅話我睇過有啲圖片咧，佢個房間入邊係有2個窗嘅，好奇怪，而且2個窗係對稱嘅。
好似個哭字嗰兩個口咁咯。哦，咁而哭字咧中間位置咧，可能係張床嚟添啊。係咁啊變咗兩公婆哭啼啼啊。哦係啊，成日都唔開心啊，咁啊唔好啦。所以我建議咧，其中一個細窗啊，通常咧就一邊大啲，一邊係細啲。個細窗咧封咗佢，甚至乎咧就長期落窗簾布，就唔好見到就最好咯。即係遮住佢。遮住佢啦，係啦。咁師傅啊，你頭先講嘅咧，呢啲咧係人人都通用嘅形式嚟噶嘛？係啊。咁但係我知道咧，風水佢係好講究因人而異噶嘛。咁譬如話我想喺床頭掛幅畫啦，然後我想換下嘅嗰個牀單顏色啦，係咪就要結合我哋個人嘅八字咧？呢個係必須要配合個人嘅八字嘅嚇。嗱，床頭掛咩畫咧？床單要咩顏色咧？都係要講嘅你個五行嘅能量配合，就會發揮個作用，令到你運氣都好啲嘅。嗱，我同大家舉幾個例子咧，咁啊大家好容易明白㗎啦。嚇，如果你擺幅山水畫，如果你忌土同埋忌水的話咧，你咁啊運氣會變差咯。如果你個八字裏邊係屬虎嘅，喺呢個房裏邊咧擺咗啲馬騮嘅擺設，擺咗啲馬騮嘅毛公仔，咁就同你相沖啊嘛。咁啊相沖咁邊度好咧？所以房裏邊咧都要忌擺一啲同你相沖，同埋你唔啱嘅五行物都要攞走。如果你喜用神係火嘅，咁啊床單啊、被鋪啊、枕頭套啊，咁啊用多啲粉紅色啊、紅色啊、紫色啊、薰衣草色啊，咁令到你自己個運氣增加咗。如果你係起土咧，就我哋用多啲黃色啦、啡色啦、係啊、棕色啦。咁如果係我哋起木咧，就用啲綠色啦，係啦，係咯。如果係起金嘅咧，我哋就用多啲白色啦，係咯。金黃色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最緊要嘅，大家要結合翻自己嘅喜用神去搭翻唔同嘅顏色。最緊要睇翻自己嘅八字，如果唔識睇自己嘅八字的話咧，就揾我助你啦。添加翻我哋嘅 WhatsApp 就 OK 㗎啦。最後我俾一個 tips 大家。喺個床頭位咧嘅隔離咧，可以擺床頭櫃嘅。係。咁啊，如果能夠擺個床頭櫃的話咧，就可以加一啲聚寶盤。因為事關咧，我哋頭先講啦，一開門對角就係一個明財位啊嘛。咁啊，如果明財位擺咗張床，咁啊再擺一個少少嘅床頭櫃，咁啊再加一個聚寶盤，咁啊你話幾好咧？增加收入同埋增加財運。哦。即係稅後收入，睡眠嘅稅，稅後收入。咁啊講完稅後收入啦，師傅，我聽坊間有啲師傅講咧，佢話兩夫妻咧瞓覺係要有規定位置嘅，因為要分陰陽，咁啊青龍同白虎，所以以床頭為準啦。左邊即係青龍啦，係陽，要老公瞓；咁啊另外一邊右邊係白虎陰，要老婆瞓。佢話咁樣會陰陽協調喎，你覺得啱唔啱咧，師傅？首先咁講啦，唔好理左青龍右白虎先，我哋就要睇下瞓覺邊個位置近個窗邊。一般嚟講咧，近窗邊嘅位置都係特別凍啲嘅。係咁啊啲寒氣就會滲住個窗。或者啲長身生物嚟噶嘛，咁你要睇個八字啦。你睇下男戶主定女戶主個八字怕凍啊。如果你睇個女戶主裏邊咧，冬天出世，成個八字咧一點火都冇的話咧，佢必然怕凍啊。調後就要火啦。咁調後要火的話，你又要擺喺佢啊，瞓喺窗邊的話咧，感冒啦，個身體又唔好啦，身體唔好就要睇醫生啦，睇醫生就破財啦。咁所以變得咧，唔好理左青龍右白虎，你要睇下佢兩公婆嘅八字，邊個怕凍多啲，有機會個男戶主都怕凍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邊個怕凍多啲的話咧，就瞓遠啲窗口嗰邊咯。咁師傅話咁聽你咁講咧，其實呢個命理嘅調整效果咧，的確會比我哋通用嘅更加精準啲喎。但係我覺得最大嘅門檻咧，就根本就係唔知道自己嘅八字究竟係起乜嘢。咁我建議大家咧就跟我學呢個八字，我都有4堂免費公開課嘅，大家一步一步跟我學八字，咁啊就會知道自己個八字喜忌同埋你個五行嘅缺乜噶啦。有我好多嘅學生係70幾歲啊，都識得批啊！哇！啲朋友都話佢批得準添啊！係咯，師傅，我見你個群度18歲至77歲嘅人都有喎。係啊，咁睇嚟連18歲同77歲嘅人都識，你一定都學得識。我要用一好簡單同埋好直白，會教得你明嘅。以前大家學唔明嘅嘢，我都會教識你。師傅，我知道你而家有個福利，就係你而家報名咧，仲會送你一份獨家嘅2026年流年出查表喎。係啊，對住呢個表，你就可以知道自己今年嘅運勢着重邊一點㗎啦。係啊，而且名額得200個咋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快啲入群啦。好，咁師傅啊，請你幫我哋總結一下，我哋一個普通人啦，面對呢個睡房風水，應該按照點樣個步驟同埋心態去檢查同調整呢？最緊要咧有2個步驟咧要留意嘅嚇。咁啊，首先要睇個形煞。嗱，
我哋要知道咧，我哋張床嘅擺位。頭先咧我講過呢兩個位置唔可以擺噶嘛。第一就唔好對住門，第二唔可以對住個窗。咁呢兩個咧大家要記住啦。呢啲咧都係喺環境學裏邊咧，唔需要睇八字咧，裏邊咧大家都可以解決到個睡房問題嘅。第二樣嘢就需要個八字命理啦。大家要知道自己個八字命理個喜用神。頭先安娜都講過啦，用木係要啲咩，用火要咩呢？呢個就係睇自己嘅八字。大家唔識嘅就揾翻啲專業嘅師傅睇下你自己八字命理個喜用神，咁啊用翻啲咩顏色啊？床單用咩顏色啊？窗簾布用咩顏色啊？再加埋嘅風水五行畫，咁啊變得令到你個房嘅空間嗰個五行氣場會更加之好啦。即是話第一步咧係幫我哋規避風險，第二步係直接幫我哋加運氣。係啦。其實我哋今期咧，無論你係自己瞓啦，定係同屋企人瞓啦，都係希望你用振鴻師傅今日教你嘅方式，然之後檢查一次，幫你間睡房咧做一個體檢啦，然之後由張床開始，為自己打咗一個真正可以充電、瞓一個好覺、可以回血嘅風水寶地啦。係啊，睡房咧真係我哋休息嘅地方啊，所以變咗咧佢嘅五行顏色啦、配搭啦，令到你瞓得好舒服。嗰8個鐘頭咧，叉電咧都叉得特別足啲啊！風水智慧生活應用，希望你我每晚都有好夢。記得去 follow 翻我哋 channel 同埋點讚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